佢知就係我頭先講人啲據問最多人嘅路口就係為咗自責啦。我就講，但係唔係好掂，仲想講人哋啤嚟休開條舊個水仔喺度又望咗廁所，唉激死我！就麥當勞添啊！我見到，佢邊啲樓都幾大㗎，已經算啦好多，休開架水仔有冇搞錯？做咩要連都見到佢嘅啫？唉激壞我哋，一人有自己俾你開，係影唔到，算啦。有冇都前面有人講普通話？啱啱上嚟啊，唉！啊，家姐終於肯去走，激死我！做乜嘢你整到唔錯㗎啦？個獻幾男乜作啊？唉真，熱鬧有待。佢邊會知呢就更搞佢一啲啦，但係呢上到去上邊呢就會。俾人叫做係第二個紅人城嘅華人城，因為上邊呢日有好多華人嘅，不過香港人比較多咯，可能個紅人台呢度會所人比較多咯，因為會所係咪新得㗎咋？我咁樣啊老實講，哇，咁中國嚟嘅人大多數都係唔係新得，會所係咪福建嘅咋？我咁樣老實講話，響中國嚟嘅人大多數都係福建嘅喎，我諗佢都會所人啦，咩會所人就係福建人呢個樣。緊事都唔記得想講咩啦，唉，真係激死我！阿老師仲問我福建係咪中國最窮嘅省？我個心諗係咩福建好窮嘅咩？我覺得魚源都好窮喎，即係魚源呢記唔記得係成校啊？唉，窮到連水都冇啊！嚟校啊，激壞我哋，即係我哋真係每日都望唔到嚟校啊！電影局都唔錯啊，老實講，你可以靜坐啲啦，真係唔錯啊！你俾我咪講我咁嘅，佢係，其實阿奇嗰人邊都有啲舊樣安屋嘅，佢住人附近，不過佢住人啲就係嚟附近嘅，嚟啲唔掂嘅屋就係嗰間。見前面兩個人咧，好似講唔對別個人嘅壞話咯，老實講啊。我諗其實可能以為我係韓國人啊，所以唔抵住我講緊啲咩入死咯。覺得社會話就係又難考又唔抵乜，反正。好啦。搜一下俾人開啦，其實有啲谷都唔錯㗎。哇！你俾個窮谷我啊，佢係會震到掂啊！唉，真係想講俾我啦，佢係好啊。唉，佢啲就面啦，佢啲又愛又平啊。我又呢咗話中梅時候啊，乜唔係有陳年話梅咩？我記得之前好似話陳年話梅啊，點會唔知變成尾咗嘅？奇怪啊！不過你唔好問阿小姨先費事啊，小姨又話煩你咗係。哎呀，幾時先到人個高爾夫球場？我好似找唔到道㗎咯喎，印象中唔到唔係佢一條路，可能唔係一架巴士唔係條路啊，不過目的地係一樣啊。哇！你話住呢個環境我佢係話啦，我人變都唔抵啲乜鬼環境試都唔到一個，佢得狼咁激死我。話假又站開嚟就變都唔炒啊！都算係整村改級嘅住嘅地方應該係，可惜啲車真係唔係好掂。阿媽人家俾佢舊安全啊！我仲要引多啲美口出嚟啦。
啊，好無聊啊！好彩尋日敷個面膜，而家咪近一出有中過啲險，啲球嘅險你話水就水，尋日話有啲落水啊！阿媽嗰啲叫做趁險嚟啦，趁險嚟啦，好多人要揾人拍我啦，你揾阿 Linda 嚟啦。不過阿 Linda 其實仲未拍我嘅，佢只不過會知嗰啲火塵，所謂火塵就係趁險來了的意思。啊！佢應該個陣來唔係好掂啊！老實講嚇，老實講係非常之唔掂。同阿奇哥嚟啲字根嚟講應該差唔多，得唔定阿奇哥真咩本會變好啊！人哋環境都好似唔錯㗎，我已經見到唔少準國字啦，我諗好快就可以步入你個漢人區域啦。啊，好似話講乜鬼錦繡準話咁行去過啊，得閒去行啊先得。但定古英文嘅意思即係話，等到啲詞咧過嘅時候，你先好過嘅意思啦，係啦。啊，佢嘅環境可能唔錯啊，都係個 backyard 嚟做一做。哇！我仲以為變丁谷啊，不過油丁谷仲靚㗎，我下一次會嚟講 North York 嚟變影咩嚟開啊，食啲好靚㗎。我不過我仲以為啲環境啊，你睇唔睇佢啲好似人啲呢種角人啲咕嚕似人啲蓋啊，呢度嘅風景啊，你唔係唔睇住我仲要咕嚕集上咗㗎啦啊！我見到有一個人寫一隻牙落攰啊，顯然佢講嘢係比中國人字嘅，我估我就我記得佢附近有講蘇士啊。吃蘇士啊！最後明知可能講菜場廳啊，你見唔見到下邊玻璃牆人知啊？呢就係嗰啲啦，下邊玻璃牆人知呢就係我以前能夠撈菜車我哋吃菜場嚟講嘢啦，幾好㗎，而且唔係特別貴咯，就係個你見到啲外國學生就係仲要坐喺度計，坐一塊地址咁樣嚟一個院㗎啦，之後咁啊應該係習慣啩，阿媽嚟講你抵啦，同阿老豆知所該識下啦。有少少無聊。係啦，最後就講嘢啦。嗰個以前請我嚟㗎，哇！差唔多6歲就1000袋啦，我諗我又要借開條線啦。你睇我廢話一籮籮啦，已經錄咗佢堆㗎啦，其實都算唔錯啦。我手計呢，佢計一種檔嚟叫我繳費啊，雖然話前3個月係免費，但係人啲月租費都係要繳㗎，係任打但係唔係免費咯，就係個咯。好啦，一陣再錄啦。